已經喺屋企訂咗個食得起小廚外賣自取嘅乾炒牛河。我睇過個餐牌，外賣自取同堂食係一樣價錢，但係 Kita 嘅外賣就貴10幾蚊。咁我呢啲窮 L 當然係揀外賣自取啦。眾安街轉入兆和街，望向右手邊，向住行人天橋嘅方向行過去，搭升降機上天橋。出咗 lift， 我哋沿住行人天橋行前幾步，右轉第一個路口，跟住條大直路，經過全豐中心、華都中心，然後就到咗全昌中心。我哋嘅目標就喺全昌中心嘅地下，所以我哋留意住左手邊嘅扶手電梯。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落咗扶手電梯，食得起就喺我哋嘅右手邊。Hello，係唔該攞外賣嘅。係啊，唔係自取。我真係傻咗，佢問我係咪 Kita， 我個腦就唔知轉咗去邊，以為佢問我係咪做 Kita 嘅外賣仔，咁我就答佢我唔係，我係外賣自取。跟住我就諗下，我係喺 Kita 度叫咗外賣自取，跟住我又同佢講返，哎呀，係喎，我係 Kita。係 Kita 係自取啊？係。睇睇個 number 有冇意思好啱嘅。Q3731，係多謝。OK。對個 number 就攞走外賣，全程唔使1分鐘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行返原路返屋企，返到屋企打開個外賣，佢漏咗個例湯喎。不過算啦，都係幾啖味精水啫，未經證實㗎，係自己安慰自己嘅說話嚟咋。再睇下個乾炒牛河，個賣相都唔錯，50蚊同堂食一樣價錢，價錢合理啊，都係一般茶餐廳嘅價錢。當時見佢唔係咁多客，下次可以考慮下堂食，咁我就唔使咁頻能，可以坐低當係休息下，再慢慢食啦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